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 channel 啊！魔術師帶你探世界。今集咧將會同大家分享咧，大家好中意嘅行程咧，就係環遊世界之旅啦。我諗咧喺呢個願望清單裏面咧，大家咧除咗呢個中六合彩啦，同埋身體健康之外咧，中意旅行嘅朋友咧，大部分咧都會有呢個願望噶啦，就係環遊世界啦。唔知你哋有冇咧？曾幾何時咧，環遊世界其實咧係一個遙不可及嘅夢想。大家細個唔知有冇聽過80日環遊世界咧？都有啊。其實咧都係好似講到，呢件事好難啊，好唔容易做到咁嘅。咁但係今時今日咧已經唔同咗啦。係啊，因為交通發達啦，坐飛機啊、坐船都好方便啦。咁應該唔係一個夢想嚟嘅。咁簡單啲嚟講咧，有錢啦，有假期咧，有健康咧，你就可以出發啦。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一講咧，用一個我哋最中意嘅方式，亦都係我哋覺得咧比較係舒服嘅方式咧，嘆世界啦。呢個環遊世界方式係啲咩咧？就係坐郵輪啊！價錢咧未想象中咁貴嘅，有報道咧都講過啦，環遊世界郵輪咧分鐘咧仲平過住老人院喎。我都見過咧，有啲咧年紀比較大少少嘅老人家咧，咁佢哋仲好有體力去玩嘅，咁佢哋咧索性就將自己咧成個屋企搬咗上船啦，一路玩一路食一路住咁樣，咁就非常之開心啦。咁當然咧，環遊世界有好多種方法嘅，咁而坐郵輪咧，我覺得應該係最舒服嘅方法啦。咁因為咧坐郵輪咧又可以簡單啲啦，咁啊又唔使搬行李啦，又唔使換酒店啦，又慳翻好多 travel 嘅時間喎。你基本上一上船之後咧，咁你就無憂啦，就唔使成日喺度諗住聽日咧要講咩飛機啊，或者聽日要講咩貨車咁樣啦。你最緊要就係講翻上船嘅啫，又唔驚咧當地嘢食唔啱食啦，咪翻上船食咯。係啊，同埋我覺得啦搭船其實都幾安全嘅，因為咧如果你嗰日咧遲咗上船唔上船嘅話，應該有人揾你。咁但係你自己出去出邊玩咧，其實真係唔見咗都冇人知道嘅。係冇錯。咁坊間咧其實有好多咧唔同嘅郵輪去選擇嘅喎。咁唔講大家未必知道，好多時候咧原來咧呢啲咁樣嘅行程咧係非常之搶手嘅。有好多人咧1-2年之前咧已經報滿晒㗎，你想報都未必有得報。係，我知道咧有啲行程咧已經報到25年啦、26年啦、27年添嘅。犀利啊！原來呢個世界上真係有咁多有錢有假期啦，仲要有健康嘅人。唔知會唔會係你呢？希望大家都可以一齊去環遊世界。而家我哋咧就同大家一齊咧去解答或者了解下究竟環遊世界有啲咩常見嘅問題啦。咁第一條咧就可能係環遊世界行程需要幾耐嘅咧？咁我見咧好多郵輪公司咧，佢哋都會定咗大概係3個月，即係100零日度左右咯，100幾日啊，100天左右嘅，係啦。咁啊視乎行咩行程啦，係啦。有啲咩行程會揀到咧？其實好多嘅，基本上世界各地每一個部分咧，你如果船去到嘅咧都可以去嘅。咁但係咧，佢哋通常都會按照翻當地即係最靚嘅時間去咯。即係譬如可能特登就翻3月啦，去睇櫻花啊，去日本啊、東南亞咁樣啦。咁譬如澳洲最靚嘅時間有1、2月啊，甚至乎會就翻南美咁樣。南美咁最開心係咩時間咧？梗係巴西嘉年華啦，即係可能我哋嘅2月嘅時間啦。係啊，咁所以咧佢會睇翻當地嘅天氣，然後就設計個行程，務求咧你可以去啲景點咧係佢最好嘅時刻。同埋佢好正嘅，佢每年啲行程都會改嘅。所以咧，大家咧就要睇翻你係邊幾個月容易啲放假，容易啲出行咯。好多時啊，資深嘅環遊世界嗰啲嘅旅客咧，佢哋係一次過報1、2、3咁樣連續咁樣，連續幾年都去，咁啊真係可以環遊世界啦。係啊。好啦，大家最關心問題咧就係咩啊？幾錢啊嘛，係咪先？究竟係咪好貴嘅咧？又未必係嘅。其實你都 afford 得到嘅。大概大家預啦。咁我見好多行程咧都要10萬港幣起跳咯。咁有啲平有啲貴嘅，視乎翻你選擇邊一種船同埋你住咩房咯。咁仲要咧安排定啲其他使費咧，譬如落地嘅行程啊、買嘢啊，呢啲都係價錢嚟嘅。咁但係當然啦，10萬蚊起標係住內倉房啊。咁呢個價錢咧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啦。相信咧大家都未必係一個問題啦，因為揀得環遊世界行程嘅你。相信係會有錢嘅啦，或者有啲人咧會選擇譬如退休嗰陣時候一大筆退休金啊，就會豪一次就去環遊世界嘅行程嘅。講到咁多環遊世界嘅資訊咧，最重要嘅就係咁有咩郵輪係做緊呢啲行程嘅咧？哇！即係有好多其實都有做，包括有咩公主郵輪啦、地中海郵輪啦、大洋郵輪啦，同埋呢個冠達郵輪都有嘅喎。係啊，仲有好多數唔晒嘅。咁啊，呢啲比較大家熟悉嘅，咁就介紹下俾大家啦。咁而大部分呢啲嘅郵輪行程咧，其實佢哋選擇咧出發嘅地點咧都喺外國嘅，通常都係歐洲多嘅。就好少喺亞洲出發嘅。但係今次咧，介紹俾大家嘅咧，就係由呢個亞洲出發，就係由呢個橫濱，日本嘅橫濱嗰度開船嘅喎。係你哋最中意嘅日本啦。咁呢個船係咩咧？就係 Peace Boat 和平船啊！而其中咧，佢有一個最正嘅行程咧，竟然係喺香港出發。哇！咁正，咪慳翻程機票啊！咁當然啦，呢個係有人特別設計落啦。基本上呢個船咧，永遠都係由橫濱跟住
翻去橫濱嘅，即係中間就去流連喺世界各地咧3個月咁樣啦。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咁啱去中間有一個中轉站，好短嘅，即係隔幾日嘅啫，就去香港，咁就有人做咗呢個由香港出發嘅行程啦。咁點解我會知道咧？因為今次咧我哋參加咗一個旅遊講座喎。咁呢個咧就係由 Travel Resources 舉辦嘅一個 Peace Boat 即係和平船嘅講座。咁我哋嗰日咧去聽完之後，哇，真係好精彩！我真係想報名添。係啊，其實話說當年咧，好幾年前咧，我哋已經認識 Peace Boat 嘅啦。咁但係因為咧，佢嗰陣時咧仲係用緊舊船啊，即係唔係由呢個新 Princess 改裝。佢有個好大嘅問題咧，就係咧男賓女賓分開，係要分開嘅，即係我哋兩個要3個月遠離對方咁樣。咁所以嗰陣時就一直都冇考慮過呢隻船嘅。咁但係近年因為佢買咗新船啦，換咗啦，改咗裝之後咧，咁其實相對咧隻船就豪華咗啦。咁同埋咧已經有一啲比較靚啲嘅房，咁我哋就可以唔使分開咁耐。係咁，你講到呢度咧就講翻啦。咁佢而家呢一隻船咧就係上一艘嘅太陽公主號啊，新 Princess，唔係而家呢隻，而家呢一隻咧係最新㗎，行緊呢個地中海航次啊，係上一艘嘅。咁嗰隻船咧有77000噸啦，咁啊載客量咧大約2000零個人啦，好適合咧去啲唔同嘅港口啦。咁所以環遊世界咧就非常之好啦。咁上到船咧，我哋未上啦，咁但係相信咧個設計咧會覺得啊熟口熟面，因為同 Princess 咧好多嘅間隔都好相似。好多姊妹船都係差唔多。但係佢有一個地方係絕對唔會一樣嘅。Peace Boat 咧第一樣嘢咧就拆鬼咗佢嘅有設施，就係賭場啦。咁你都知啦，如果3個月你喺度賭錢咧，你未必日都贏噶嘛。最後咧就唔係好和平啊。咁所以咧係就唔係和平船，所以就呢件事就拆咗啦。其實咧呢隻船咧佢係一隻 NGO 嚟嘅，咁相信其他郵輪咧同佢最唔同嘅地方就係咁樣樣啦，比較着重文化交流啦。咁同埋喺船上面咧特別多後生仔嘅，就唔會再係你成日以為嗰種船上全部都係退休人士，因為佢有一部分嘅後生嘅乘客咧就係一啲 volunteer 啊，同埋佢會上船去搞下啲活動啊，幫下手啊咁樣嘅，咁所以咧係充滿活力嘅喎。同埋佢主打咧都係日本人為主啦，咁好多日本文化喺度，所以今日都借翻日本嘅幫我衫俾大家睇下啦。我哋都有啲期待，咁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嚟緊有啲咩行程啊？哇！我見到啲行程哇非常之豐富啊，大家一齊去高呼一次啦！咁呢隻和平船咧由1983年已經開始行駛㗎啦，咁而家佢行緊嘅每一年咧會有3歲嘅，咁而家最新咧行緊嘅咧已經係第118程嘅郵輪咯喎。係啊，跟住直至到去11月咁就下一個航線啦。咁今次嘅講座咧推介咗咧122、123同124 3個行程㗎喎。其中有2個咧，我哋想同大家 highlight 嘅。第一個咧就係我哋覺得自己都好中意、好正嘅，而另外一個咧就係香港出發嘅行程。咁我哋不如講我哋自己心意覺得好好嗰個先好嘛？好啊，咁啊就係第122行程啦。咁出發期咧就12月15號嘅，由日本橫濱出發啦，係咪？咁直至到咧3月31號咧就翻橫濱嘅啦。咁啊中間咧大咗啦，我講少少俾你聽啦，會去夏威夷啦、南美啦、南非啦、馬達加斯加啦。哇，當中咧好多好正啊！譬如啦，日本咧一出嘅時候咧，會直接啊就會去到呢夏威夷啊，會有起碼有9日嘅施地啊，即係一直喺海上航行1個星期後先至可以1個禮拜後先係。當中咧佢有好多文化嘅活動啊，好多活動俾你參與嘅。呢個都係和平船佢哋嘅好特色嘅地方，就係唔怕悶咯。咁但係當然我未上過，唔知啊。但係翻嚟嘅人咧有啲嘅 comment 都係話哦，都原來船上好多活動去參加嘅。咁我都想體驗下嘅遲啲。咁講翻行程啦，咁啊夏威夷之外咧就會去到呢個大溪地啦，選美嘅美女國家嚟，大溪地成日啲靚女噶嘛。因為啲世界小姐都話哦嚟自大溪地。其實你嚟自邊啊？我嚟自香港，我係港女。多謝。好啦，咁跟住咧就會去到南美咧。哇，南美呢一個地方就正啦，復活島啊。智利嘅，咁啊復活島大家唔知認唔認得嗰個咧，有好多個頭像，唔知點樣去整出嚟嘅。係佢0044一個島啊，咁所以咧你就算去南美咧都好少行程會經過嘅。因為佢比較麻煩嘅，你要特登要加多1-2日行程咧，去南美嗰啲國家先至可以 travel 埋佢咁樣。甚至乎可能會貴少少，要住1-2日嘅喺嗰度。咁但係呢個咧就好啦，佢1日咧就搞掂啦。咁不過咧佢就要坐 tender 㗎，咁呢個要留意啦。跟住就會去到秘魯啦，同埋呢個智利嘅。咁秘魯咧仲留幾日添喎，咁你可以睇埋呢個神秘線啦。庫斯科好正，同埋呢個馬丘比丘添嘅。跟住咧去阿根廷啦，首都啦，布宜諾斯艾利斯啊，跟住再去巴西喎，哇犀利啦！喺2月15至17咧，仲會去到巴西嘅里約熱內盧停2日咧，就會睇個1年1度嘅巴西嘉年華啦。15、16、17係啦，3日2夜嘅巴西嘉年華啦。我哋當年都睇過，真係好熱鬧，由夜晚咧睇到凌晨咁樣，60-70歲嘅老人家咧，佢哋都好精彩嘅睇到。相信呢個亦都係好多人嘅旅行嘅 bucket list 嚟嘅。最正係佢咁啱今次呢個航線係可以夾得到去巴西個巴西嘉年華咯，因為有時候佢可能去呢個地方又夾唔到呢個日子咁樣咯。我都要特登去啦，因為你陸地團啊，而家差唔多
去到20零萬先至去到嘅。講緊團嘅團啊，係啦，係啦，旅行團嘅陸地團啊。因為之前都有聽過。跟住咧，完咗呢個南美之後咧，就會落翻去南非啦，然之後去馬拉達加斯加啦，同埋呢個毛里求斯啦，然之後咧又會搭好多日嘅司機咧，就翻返嚟亞洲咧，又會去新加坡啦、台灣啦、神戶啦，然後最後咧就翻返去橫濱㗎啦。好正啊！佢可以 cover 到好多我哋好中意嘅地方啦。因為咧夏威夷咧，其實你去咧，如果由美國出發嘅，咁我哋香港去美國已經一段時間，再轉機其實都幾複雜。但係而家咧，只要飛過去橫濱，咁然後咧就搭船啦。咁喺船上面你可以玩住咁樣去到達個地方，就會舒服好多。就好舒服真係。如果你有留意咧，我講個日子咧，佢裡面包含咗哇超多嘅假期啊！有啲咩咧？首先第一個就會12月嘅聖誕節啦。咁跟住咧，冬先首先係。所以過冬，中國人過冬，冬至啊，唔知船有冇啦。咁同埋咧就聖誕節、簡單啦、倒數啦，就會有啦。跟住咧就去到2月啦，2月有啲咩節啊？情人節啦，最犀利咧就係咩咧？會有我哋嘅生日啦，我1月生日啦，佢2月生日，哇，全部都可以 cover 到㗎。新年啊！仲有農曆新年添喎。哇，咁所以咧，哇呢一程咧係好多日咧，你可以慶祝嘅。如果呢一程咧，我都幾推介嘅。如果係岸上團咧，其實佢貴啲。大家都知道，如果係新年去旅行咧，係特別貴㗎嘛。咁但係而家咧，佢 cover 咗咁多個節日，其實同其他嘅航線差唔多價錢嘅。係啊，所以打埋落去咧，啲飛機啊、來回啊、啲行程咧，其實都為咗個皮㗎喎。但係當然啦，都係要有價有錢有健康。好啦，一分錢一分貨。咁啊，我哋睇睇佢價錢先啊。好，最平哇，內艙房我冇窗慳蚊㗎啦。嗰日我哋聽呢個講座咧，優惠價咧即係99,000蚊啫喎。唔使10萬，咁但係當然啦，未計港務稅啦，4320蚊，同埋咧佢啲服務小費9630蚊嘅。咁另外咧，因為逢親去日本咧都有個叫日本遊客稅就70蚊，咁呢個就好少錢啫。係啦，同埋咧佢有機會咧收呢個燃油附加費嘅，因為咧如果美金咧每一桶咧去到某一個數字嘅時候咧，佢哋係可以加翻落去嘅。咁呢個大家要留意啦。好，咁你話喂咁多日內艙房真係唔係好慣喎，唔緊要，等有個窗。如果有個窗嘅話咧，海景房咧已經 sold out 咗啦，25年呢個 sold out 咗啦。大概話俾你聽咧，高級海景房嘅咧，但係15萬左右啦。咁如果你話喂，我想正啲嘅去露台房咧，就係17萬左右嘅。咁你話唔係喎，我豪啲都得㗎，錢唔係問題嘅。呢就自己去 check。係啦，咁啊呢啲去到30幾40萬都有嘅，咁啊視乎你哋中意啦。咁如果你話，我想一個人去得唔得咧？咁樣啊，其實之前都有提過咧，唔係淨係船都有單人房嘅，係得 NCL 啊或者比較少船有嘅。佢新嗰啲船先會設計單人房，都會好高嘅附加費。咁呢隻船都有安排嘅，大概收你180%，俾個價錢你參考一下。譬如頭先講話99,000蚊嘅內艙房啦，如果你一個人我要霸晒成間房咧，即係161300蚊咧。但係咧，如果你唔想一個人咧，如果我夜晚都想揾人傾下偈啊，或者又想文化交流下，文化交流下識下人嘅咧，公司咧都可以幫你配對一下嘅喎。呢個船特別嘅就係佢會按翻你，譬如係喺亞洲地區啊，你嘅年紀啊，咁配翻類似嘅人咧，去同你同房嘅，咁就有機會咧俾你哋可以多啲溝通同埋住得舒服啲嘅。咁呢個咧叫 semi single， 即係同行共享艙，咁啊平頭先嗰個少少，只係141700蚊嘅啫。只係啊，係啦，不過但係啦，我知有啲男士真係諗，咦佢會唔會配翻一個20歲嘅日本美女俾你啊？你唔使諗啦，係啦，女士們亦都唔好諗住有個23歲好大隻個歐巴同你同房啊，因為佢會跟翻你嘅性別啦，同埋年紀啦。譬如你話你識講日文就日文啦，如果國語嘅咁會配翻可能台灣人啊同你一齊啦，同一間房咁樣嘅。但係聽落去都係自己揾一個 partner 好似抵啲嘅，咁啊睇下你哋可唔可以揾得到咧？如果揾唔到，就要揾船幫你配對咧，咁要俾多幾萬蚊。咁咧第二個行程咧，第123回嘅行程啦。哇！呢個好正啊，就係由香港出發，跟住咧橫濱翻嚟嘅。哇！正啊！呢個香港出發可以搭少程飛機添嘅。出發期咧就係2026年嘅4月12號出發㗎，咁差唔多復活節啫喎。已經去到26年啦。讀一聲咁快嘅點解？咁佢途經咩地方咧？咁啊當然亞洲嘅新加坡啦，跟住直落咧就去到斯里蘭卡，然後咧仲要玩呢個蘇伊士運河啊！你知咧遊輪呢個運河咧係一件好盛大嘅事嚟嘅。咁跟住去完埃及，我哋去邊啊？就會去到土耳其啦，然之後咧就會落到地中海啦。地中海有啲咩景點咧？大家最中意嘅希臘 Santorini 可以睇下白色小屋。如果真係去過嘅朋友都知道，如果陸地去咧係 travel 比較辛苦，又要擒上擒落嗰啲樓梯級啊，搭嚟搭去咁樣咧，又拖住啲行李好辛苦。而家落船其實就到啦。不過要坐 tender 呢個係，但係都舒服啊嘛，相對。冇錯，跟住佢再落地中海會有啲咩國家咧？會有意大利嘅拿波里啦、西班牙嘅巴塞隆拿啦、
啦、葡萄牙嘅里斯本啦，跟住法國啦、比利時啦、荷蘭嘅阿姆斯特丹可以睇風車啦，跟住再去咗挪威啦，跟住咧就去啲峽灣度睇景啦，跟住再落咧，哇！呢個咧就都我哋好想去嘅地方喎。係冰島啦，然後咧去美國紐約啦、哥倫比亞、巴拿馬，跟住又過呢個巴拿馬運河。哇！過2個運河喎，好正喎！跟住再落咧就係南美啦，就呢個叫瓜地馬拉嘅地方，同埋墨西哥啦，仲有夏威夷我都係，仲有呢個 Honolulu 啊，即係夏威夷嘅檀香山啊。最後咧又係遊走海上呢幾日啦，咁啊翻去橫濱落船。咁啊7月22號咧就翻橫濱啦，咁啊跟住可以放暑假啦。呢個行程咧，我哋如果喺香港嘅朋友咧，一定要留意，因為我見 so far 佢哋咧，可能1年或者2年先至會有一個咁樣嘅行程出現。咁就算係咧，可能嗰個途經喺中間，就唔可以咁樣拆開喺上船咯。今次就因為喺開頭，咁所以先至可以由香港出發上船，就舒服好多。呢啲行李咧一嘢就送上船。起點咧都係橫濱嘅，不過橫濱咧佢一上船之後咧就會直過嚟香港，香港係第2站，因為香港咧係好多人坐 Peaceboat 嘅，咁所以咧佢設計咗就喺香港你哋都可以上到船嘅。係呢一次就係好特別嘅一個行程啦，咁所以大家要留意下啦。咁咧大家最關注係幾多錢先？咁又係用內艙房去同大家比較一下啦。內艙房嘅價錢咧就係87000蚊，咁咧我哋咧需要加呢個叫港務費嘅 port charge 啦，就4680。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叫做預繳嘅服務小費咧，就9180蚊港幣，全部都係港幣嚟嘅。咁有機會咧有啲叫原油附加費嘅，咁暫時咧係可能係免收。咁如果有需要先至調整咁樣啦。咁87000嘅價錢真係非常之抵喎，呢個真係可以諗下喎。因為佢咧 cut 咗前面啊 Prorata 咁計啊，前面嗰啲橫濱嗰啲行程咧，嗰幾日咧嗰啲使費咧，佢就冇計落去嘅，都幾公道嘅呢一方面。係咯，講翻呢個高級海景房啦，之前有講嘅，咁啊只係129600蚊嘅啫。咁啊露台房啦，你話我咁多日都想要住露台啦，咁就係138500蚊嘅啫。迷你套房啊、套房嗰啲咧就有30萬起標啦。係，咁嗰啲又自己查詢啦。咁去到呢個位，應該有一個私人助理幫你搞，唔需要你嘅。呢個咧就係嚟緊咧123嘅行程啦。咁啊，大家有興趣自己揾翻 Travel Resources 或者 Peaceboat 去查詢啦。呢2個行程之前咧，其實都有少少位。我真係聽完之後咧，真係估唔到，原來咧即係世界上咁多人咧係咁多時間可以享用呢個服務嘅。咁所以我哋眼界又大開咗啦。係啊，因為119啊、120、121咧已經冇乜房間㗎啦，差唔多 full 晒咁滯啦。即係如果你真係哇好想我一聽完我而家即刻就去想去報咧，咁你問翻旅遊公司啦。犀利啊！係有錢有時間有健康嘅朋友，原來係咁多㗎。咁大家咧加油努力成為其中一員。我相信我哋嘅觀眾大部分都係咁樣。勉勵他人啊嘛。唔知道大家聽完之後咧咩感覺啦？其實個價錢咧可能10萬蚊唔係平，但係咧亦都唔係我哋想像中咁貴咯。係啊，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可以有多啲動力，平日翻工嘅時候努力啲啦。其實儲翻幾個月或者1年半載，應該咧達到呢個目標都唔係真係好難。但係我相信我哋好多觀眾咧都係有錢啦、有健康啦，同埋有假期啲人嚟嘅。佢哋唔係假期啦，其實可能都唔財務自由㗎啦，佢哋。係咁，但係俾我哋啲後生嘅年輕一輩咧，都有一個指標或者動力啊嘛。即係環世界都係不是夢嚟嘅。首先咧，第一樣就係睇下有啲咩想去嘅地方，睇下一啲旅遊嘅雜誌或者咧旅遊嘅節目，咁你做嘢就勤力啲㗎啦。同埋發放一個信念。如果大家咧而家呢刻咧未有咁多錢啦，又或者咧未有咁多假期都好啦，咁但係有健康嘅身體咧，咁其實咧都係可以環遊世界嘅。不過咧，我哋就可以將嗰啲環遊世界嘅旅程咧就 cut 開去，咁可能咧分段式係1年咧可能去幾次，又或者係每一次去短啲咯，可能10日8日咁，都唔得，可能去4-5日啦。咁然後咧將你中意嘅地方逐個去咁去 tick 都 OK 嘅。唔好同一個地方去10幾次啦。咁呢個你嘅個人選擇啦。其實咧，如果唔可以一次過咁樣去咧，分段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咁希望咧，你哋嘅夢想咧，快啲成真啊！快啲環遊世界啦！咁希望今集咧就可以幫到大家啦，令到咧可以想環遊世界嘅朋友咧更加多嘅資訊。咁我哋咧盡快咁一齊出發啦！咁今集咧就差唔多啦。咁記得訂閱、讚好同埋分享俾中意玩郵輪同埋環遊世界嘅朋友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